歡迎大家收睇啊！樂活有方直播，咁又到星期四啦，係好開心同大家見面。今日我旁邊呢位咧，相信大家之前都會見過，就係盧醫師啦。今日咧好開心啊，第二次請到盧醫師上嚟樂活有方嘅直播間喎。係。嗱，咁今日咧我哋就淨係講一隻產品嘅啫，就係講呢個鞋墊。嗱，上次我哋講玉靈芝啦，講咗牙粉，一講完之後好多朋友都好有感覺啊，因為佢哋都有唔同嘅問題啦，咁亦都係好願意去試嘅產品，亦都見到好多咧好有效嘅見證。嗱，今日咧唔講其他先，淨係講呢個鞋墊，咁我哋之後嘅集數咧再講其他產品㗎。咁啊，盧醫師又知咧，即係而家就周圍去啦，有時喺上海，有時香港周圍去，都係為咗推廣呢個鞋墊喎。我咧啱啱先琴日喺上海飛翻嚟，嗰時話上海有颱風，又擔心啲飛機咩嘢，點知我哋一上機陽光燦爛就好多賴，咁啊奔波啊都翻到嚟。我啱啱喺上海翻嚟係因為咧上海嗰邊一個國藥集團同我哋訂貨，咁啊我哋點翻嚟嗰時呢個國藥我哋俾你睇睇，我哋參加嗰會嗰陣買緊啲鞋墊啲國藥華慈會咁啊呢個就係盧醫師啦，呢個盧醫師喺度講緊嘢嘅咧，呢個就鞋墊咧我哋講緊然後呢個盧醫師就呢度啦，你睇唔睇到好細啦喺嗰度即係啱啱係喺上海飛翻嚟。所以話 Ivan 咧同我約好時間嘛，因為我記得到今日16號嘛，你約定我要直播，我一定趕翻嚟同阿 Ivan 嗰啲粉絲即係樂活有方嘅粉絲見面。咁啊呢個咧，呢個鞋墊咧係屬於一個叫做芯片科技鞋墊。嗱佢咧好多時我哋一講鞋墊有啲人話鞋墊好多啦，特別咧上次我哋有個 friend 咧，佢咧就咩咧，就係喺嗰個嗰個空姐嚟嘅，佢做空姐。咁個空姐咧佢就話，我個朋友同我講。喂，嗰個咧，我哋有個鞋墊你試下用啲空姐話：哎呀，好多咁多嘢，咩嘢鞋墊做過？你都知空姐日日企，日日奔波喺狹窄嘅空間裏邊行企，所以空姐係隻腳話係好高頻嘅嗰啲行業。佢話咩鞋墊都有啦，哎呀，我都唔要啦。咁我嗰個朋友話：唔係你聽一聽呢個科技芯片科技鞋墊真係唔同㗎，你試下啦咁樣。因為佢同個 friend 就對俾佢，你着咗先講啦，你着咗先講啦，就咁講。好啦，着咗成3日，個空姐打俾佢咧，嗰個空姐係南非嘅，飛南非嗰條線嘅，佢就同佢講：哇，你啲鞋墊真係不得了佢太得人驚啦！我未試過用嗰個咁好鞋墊，因為佢已經係成日着已經抽動㗎啦。佢着到3日，佢居然咧咁輕鬆。佢嗰日咧佢落機喎，佢落機通常咧佢個狹窄啲機咧，佢要扶住佢嘅。係要一隻腳落完再一隻腳，一隻腳落完再一隻腳，佢唔可以直巴啦咁樣落嘅，因為佢隻腳已經好痛㗎。我嗰陣3日之後，佢落機嗰下咧，你知嗰啲落機嗰啲機咧，嗰啲樓梯好窄㗎嘛，佢居然可以突咁樣落咗去。咁啊嗰個同事話：哇，你隻腳咁靈活嘅，佢就話：哇，我可能知係鞋墊，係啲鞋墊幫咗我。所以你知唔知呢個而家鞋墊咧，其實傳遍好多個角落，而家連學南方嘅。你知嚟南方嘅嗰個航空公司佢都講明要訂呢個鞋墊，因為咧佢嗰個當時咧佢個老總南方航空公司喺香港買咗2對鞋墊，俾咗佢老婆1對，佢自己1對，個老闆嚟嘅，佢用到之後就非常之開心，即係好認同咧，好認同。咁然後咧就買唔翻喎嚟香港，因為你知鞋墊咧，我呢隻鞋墊冇喺北城市買㗎，萬年都買唔到㗎，香港天幕都係未有㗎，你明白？佢全部係啲人介紹㗎嘛，你知唔知？咁咪買唔到咯喎，所以反而咧佢通過一個朋友中間再託佢去揾呢個鞋墊，佢話你仲有冇呢個鞋墊即係南方航空公司嘅老闆嚟睇呢個，你睇佢分享咗，因為好多個分享啲人 send 入嚟話我哋想買嗰個，即係就係好多呢個分享係好多人，我 send 咗好多嘅嗰個分享俾你即係嗰個見證呢個南方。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可能係之前未睇呢個直播嘅，不過完全唔知道呢個芯片鞋墊有幾勁喎。不如同各位觀眾講下佢有啲咩功效。嗱，佢咧就咁樣嘅，你知唔知呢個鞋墊佢個巴閉之處喺邊度咧？佢呢個芯片科嘅鞋墊係一個台灣台積電嘅退休教授，佢芯片專家嚟嘅，佢咧發明出嚟嘅。其實7年前、8年前已經有啦，但當時咧佢喺台灣發明出嚟咧，就俾咗台灣一個幫派。即係黑社會幫派嚟，壟斷咗。係紅蚊門唔講人嘛，就俾佢壟斷咗，因為佢老大嘅隻腳有事。佢着咗之後就好舒服，總之同嗰個教授講：嗱，你唔好周圍賣啦，我咧乜乜門呢個紅蚊門，就有幾千萬會員嘅全球，3400萬。佢話我同你賣得㗎啦，你唔好賣出去。所以俾佢壟斷咗6、7年啦。咁我點解會落到我手咧？
就因為我哋嘅太歲，唔知大家知道我係太歲女王嚇，路易斯太歲女王，我哋做太歲，咁嗰個教授咧就係我哋嘅研發者嚟嘅。佢同嗰個芯片嘅教授咧係識得嘅，佢哋辦公室係上下樓添啊，一個3樓嘅2樓，佢哋好 friend 嘅。咁我上次做，佢哋一日就講話你呢啲孩子唔好淨係俾咩豪咩門賣啦，你試下俾路易斯賣，你唔好淨係益嗰個幫派啫，係嘛？你已經益廣泛人群噶嘛。咁咧就叫咗我去睇，咁我真係去睇之後咧，哇！我知唔知道？我了解到呢個成個孩子嘅故事之後，我真係覺得好，我心裏邊好感慨。呢樣嘢一定要引入嚟。俾我哋香港觀眾，我哋香港嘅嗰個市民，仲要中國大眾都要用到佢，因為點解咧？佢第一佢攞咗個專利，你知咩專利啊？佢攞咗個國家發明專利，即係證明咧佢可以打通微循環，喺住個板仔不斷幫你打通微循環。第二個專利咧就係外觀嘅專利，嗱外觀嘅專利好容易攞㗎，iPhone 知唔知啊？再話你係 iPhone 啊嘛，係啊，Apple 啊嘛，冇錯。咁好啦，佢咧幫你咧，其實咧外觀就好容易俾你攞，但係功能性嘅專利好難攞，佢係好難批俾你，佢係經過好多測試先俾到你嘅。咁佢攞到喎，咁你知唔知咩叫打通微循環啊？即係你知唔知我哋隻腳，其實好多你而家見香港好多有時突然中風，你見街度好多人都講緊佢好多中風，或者係伸緊腦緊。呢班人係咩事咧？呢班人係血液咧係黏稠，好多時個中風之前都係黏稠，一毫米球黐埋一齊。結咗血好結，好似你抽血都抽唔到，有啲人啊血好結。你所有中風嘅伸緊腦筋嘅前期啲人，全部都血結。咁你知唔知幫佢打通打稀咗，紅血球分開咗，佢意義幾大㗎嘛？即係個紅血球一打通咗咧，淤血冇積聚一齊咧，成隻血循環好咧，佢唔會咧導致伸緊腦緊，唔會導致中風。即係減低咗呢啲減低風險，減低啲風就係掛着啫喎，你明嘛？咁所以咧，佢帶來嘅我當佢了解之後，哇！你價值太大啦！你知香港每年中風嘅家庭，你知係幾多嘛？摧毀成個家庭嚴重中風嘅，每年3800個人，平均3800個。香港喎，令到小中風夾埋嗰啲就2萬幾個啦，每年喎。所以好多咯，其實。係啊，係好多啊！你見到，你知一人中風全家發瘋㗎。你預後啊，照顧佢啊，同埋康復嘅錢啊，係好多㗎嘛。咁你有一個鞋墊而家，有個鞋墊，你坐一陣咁腳喺坐板底，日日幫你打通微循環，打通胃腸，就好似床喺腳板底嘅治療師咁樣，日日幫你做，你令到你減低咁嘅風險。你話個價值大唔大？我自己都每日着緊啊，就見你個半月之後，每日都着緊，好舒服，好輕鬆，都唔會仆親咯，識得飄咁樣㗎啦。係想飛啲腳腳。你要想飛腳腳，就係呢個教授講嘅，嗰隻叫做想飛嘅，想飛嘅就。佢係台灣嘅嗰個精子師嘛，台積電，係啊，台積電㗎嘛，格推一教授，佢話呢個就係想飛嘅腳腳，哇！所以我就用咗佢嚟做 slogan 啦，真係想你咁樣係咪想飛啊？好，起碼好舒服，好輕鬆，你知點解輕鬆咗？你腳唔重啊？知唔知點解？因為你紅血球唔黏埋一齊，唔聚啊，唔聚啊！一個紅血球咧分開咗咧，培養量係增多咗㗎，成個做嗰個氣好似飛起嚟啊，飛揚，變翻好啦，係啦。你啦，你要知道減少中風呢個嘢就知啊！你知道我哋香港基礎家庭梗有一個中風，一係就阿二叔公，一係就阿大伯，一係就阿爺，一係就老豆，一係阿媽，總有一個喺你身邊，你自己睇下。有隻個孩子可以咁樣大幅減低風險，意義幾大？人哋攞咗專利㗎，人哋攞咗專利，係證實咗佢嘅後果㗎，知唔知啊？我知道最近咧可以攞到浙江大學嘅認證。哇！呢個就更加巴閉，因為我哋講緊佢打通微循環嘅。咁你知佢係輸出到高頻嘅能量，震動嘅能量，高頻嘅。咁你講啫，係咪你講啫？你點樣證明啊？咁為咗證明呢樣嘢咧，我咧就同教授講，我哋要證明佢真係可以。即係揾第三方嘅檢測機構檢測佢係咪真係可以釋放更多嘅嗰高頻能量？首先咧，你嗰陣時我咪做咗個實驗嘅，點樣行入黑科技嗱，你攞住佢好啊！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係出面賣緊，大家都買到市面上啊，抖音啊、拼多多都買得到嘅負離子檢測儀。佢咧就可以檢測到我哋呢邊咧不斷釋放嘅負離子。嗱，我哋呢個空氣中咧就大概咧有80至100個左右。如果冷氣底下咧就可能有幾百個。但係咧，你知唔知鞋墊一擺落去輸出幾多啊？會過萬。最高67萬啊！哇，60幾萬。係啊，67萬唔使插電嘅情況之下，輸出咁多負離子，我哋即刻做少少啊！嗱，我一直撳住佢啊，你哋擺落去。嗱，一幾多你俾我聽？一正常空氣中係90幾係咪？好啦，披上去，你知嘅佢，披上去，你俾我聽。幾多？嗱，你反轉佢仲勁㗎嚇，佢要踩踏佢幾多啊？睇唔睇個數字啊？未睇到喎。未睇到數字？
你冇電啦，no battery 啊，你幫我充電先，等陣先再示範，好，我哋再加電嘅。做咗實驗，咁好啦，千祈唔等陣好錯過再試做過。我哋而家咧就揾咗咧，當時我揾咗不檢測，幫我哋檢測呢個點解？佢輸出咗幾多嗰啲高頻能量，能夠輸出幾多？你知唔知檢測佢係好重要？後尾北檢測啦，北京檢測部就話，佢而家咧因為呢隻嘢輸出嗰啲微量嗰啲咧，屬於軍用級別㗎，民事好少人買呢啲嘢嚟檢測㗎。揾唔到，因為佢一般，所以佢話嗰啲測頭咧佢冇啦，就要叫我轉介去個浙江大學，浙江大學，佢話嗰度有做緊服務。咁我哋揾咗浙江大學，點知佢就話有，我哋以前有，但係因為呢排好少民用啲人做得到咁精密嘅嘢，可以輸出個能量。佢話呢啲都是軍用設備嘅，咁軍事設備就好少會咁嘅檢測嘅。佢咁樣啦，你要檢測佢都得，你係可以揾一個咩咧？就佢話有個探頭咧，就係已經咧係停生產啦。停產咗，佢話你要嘅話咧，要同俄羅斯訂，要同俄羅斯訂呢個插頭。你話真係陰公我個探頭啊！即係為咗檢測佢嘔生啲血啊 ，Ivan 你知道話嗱呢個，大家嚟睇翻先，你讀一讀先。嗱呢個咧可以測到咧，佢幾多微米啊？0.25嘅毫米同埋90微米中心波長，但係已經點樣啊？已經停產。咁佢要訂製就要揾俄羅斯訂製出嚟，要俄羅斯訂製呢個頭。咁為咗測佢咧，我哋都係通過中間又喺俄羅斯係訂呢個頭，要訂3個，一個6萬蚊，3個18萬，我都訂。咁好啦，終於俾嗰個浙江大學，所以浙江大學話好犀利，佢冇人去夠膽買啲咁貴嘅探頭去撐佢。好啦，你知浙江大學出嚟個報告，啱啱我 send 咗俾你嘅，你睇下嗰個報告咧，大家可以睇下睇先啊，你讀俾我聽。呢個咧就係嗰個屬於嗰個浙大嘅。呢個圖像係邊個嚟嘅？讀俾我聽。呢個圖像，浙江大學研究院啊。浙江大學嘅研究院，嗱佢咧大家望一望浙江大學嘅研究院。好啦，佢做咗個報告，大家望一望先呵。嗱佢做咗報告嚟咧，你呢個就有3條線，見到未？一條迎住個紅線啊，依住個紅線向下走嘅，有2條黑線向上平穩度嘅，佢冇突然間跌落嚟嘅，係咪呢2條線啊？好啦，咁仲有一紮嗰啲咩字啊？好多數字。你真係唔知係乜鬼嚟嘅。咁啦，整咗咧嚟用我哋鞋墊嚟測試㗎，正面用鞋墊測試㗎，正面用鞋墊測試。咁佢就整咗一大紮數字，咁佢咧有幾條線俾我，咁佢就我話咁你點解唔俾啲文字報告我解釋下咩嚟㗎？佢唔係㗎，嗱我哋測到乜嘢我就寫乜嘢㗎，即係你要解釋咩事你自己解讀。哇！嗰個點識啊？嗰嚿數唔使驚，我哋俾 AI。咁成個報告咧，我哋就為咗俾 AI，咁 AI 咧就生成咗啦 ，AI 就生成咗一個報告出嚟。你睇幾犀利啊！阿 Ivan 你睇佢，嗱啱啱嗰3條線咧，你睇翻佢啊，佢咪寫住嘅。佢話問佢嗰邊咪走咗有嗱佢話呢度咧未有3條線嘅，3條相關嘅線嘅。話佢教你點樣排。佢呢3條線咧，第一咧有一個紅色嘅向下嘅，向下升就即係講有紅色嘅線啦，即係就節奏咧就上升佢會下降嘅，個紅色線下降係因為係講緊佢釋放嘅嗰個能量嗰陣時咧，個阻力越嚟越細，個阻力嚟嘅所以要下降。係咁，仲有一隻咧叫做咧嗰個仲有一條線咧，2條線咧，一個咧就叫儲能嘅無量，嗱，見到嘛？儲能量嘅無量係咪？仲有一個咧就係損耗嘅無量，嗱佢啲字眼你都未聽過嘅，啊仲有一個咧咩儲係啊，就好鬼專業一個損耗無量，係乜鬼嚟嘅咧？嗱損耗無量呢3個字啊，大家聽住嚇。一個咧就係嗰個黏度，即係話佢嗰個阻力越嚟越細。咁仲有2條線咧，叫儲能無量，同埋咧個損耗無量係乜鬼嚟咧？就講緊佢好似我哋儲錢啊，一儲能就儲緊能量。嗱呢度咧就唔單止咧佢啲鞋墊都會自己儲緊能量，然後咧損耗能量即係佢逐啲使出嚟，叫損耗能無量。即係話佢咧非常穩定嘅，你只要佢一踩上去，你只要輕微地嚇，即係只要你一踩上去咧，佢輕微地發出嚟嗰啲能量出嚟。只要你一踩上去，人體啊，只要隨意嘅踩壓，就係滿足咗咩啊？高頻震動嚟發出嚟嘅條件，只要一踩上去就得㗎啦。佢仲咧會幫佢哋嗰啲阻力即係減低，即係嗰啲個阻力減低。仲有咧儲住錢先，儲住能量啲嘢咧，不斷釋放，穩定釋放。好平均穩定釋放，哇！所以呢幾組數字咧，你知唔知幾高嘅含量啊？即係嗰個含金量幾高啊！即係你呢個鞋墊，你唔好睇得平平無奇。佢裏邊居然做到咧，係裏邊咧好似幫你儲住能量，又幫你逐步釋放出嚟，就好似你儲啲錢喺銀行度，你逐啲攞翻出去使，
直接做到攞翻身，佢可以做到咁高智能化。嗱，呢啲資料咧，我哋你想像到埋，又可以俾大家㗎。官網同你可以要求 iPhone 刪俾你嘅。係冇錯，冇問題。你即係自己屋企慢慢睇，你可以睇到啲咁高科嘅嘢，居然喺呢度喺呢個咁細嘅鞋墊裏面發生咗。跟住自己都可以接觸到咯。係啊，以為好難啊。所以咧點解佢因為佢嘅科技性能，即而家呢份報告出咗咧就炸開市場啦。因為真實證實咗佢真係嚟高強發出能量出嚟，你知打通你嘅微腸啊！好多人都用緊呢個鞋墊咯，有啲咩好難忘嘅案例可以分享？哇！太多啦，啲鞋墊嘅能量。我哋仲有一個專利咧，講緊係防傾倒啊，就防跌倒。嗱，好似啱啱我嚟呢度嗰陣時咧，即刻呢個女人咧 send 咗個個案俾我啊！你知唔知佢點解啊？就係屋企咧，佢喺屋企咧摔倒跌倒啊，屋企跌倒。咁佢跌倒之間咧撞爆呢個，好彩佢當時咧都着咗鞋墊。就即刻實咗掣，因為線嗰陣時，佢即刻就可以實咗掣。我就唔會撲落去。係啦，係都撞傷咗膝頭哥啦，都冇撲落去，因為佢100幾200斤㗎。佢如果撲落去實爆膝頭哥㗎啦。咁好啦，當時你淤咧，佢即刻用呢隻敷住佢繩啊，因為教過佢嘅，因為打通微腸癌啊嘛，佢即刻用呢隻嚟日夜敷啊，成個過程冇搽冇太鐵打，冇搽嗰個藥膏。你睇佢大陸人，你自己睇下大陸人啊，之前嘅淤血嚇。大陸日清晒嘅，嗱你睇呢個，佢特登做咗出嚟嘅，你睇睇，特登做出嚟呢個冇晒啊！之前淤血嘅，一直淤嘅，大陸日冇晒，見到未啊？大家睇一睇嗰啲，你睇呢度咧，因為佢嗰個咧，佢嗰啲咧係咧講緊有個專利啊，有個專利咧係防摔倒你知唔知啊？即係防你傾倒，你傾一兩傾，好似個金寶偉啊，我哋香港金寶偉個藝員嚇，我同佢好 friend 嘅，佢係我嘅超級粉絲嚟嘅，鞋墊嘅超級粉絲。咁佢咧話，佢以前成日咧 PK 啊，成日 PK。佢而家咧喺街度有時突然間 K 腳咧，佢嗱一聲接腳咧，可以即刻實到佢，明嘛？即係唔係咁樣撲落去啦？呢個都係佢嘅專利，即係對老人家幾好啊！我知胡楓今年開演唱會收歌都有用。係啊，用着緊嘅，着緊嘅。其實老人家跌倒係好嚴重。係啊，呢個講真啦，你知全中國嚇，因為跌倒而產生嘅死亡個案，全每年4000幾萬。想像到咩？就因為跌倒，因為你知我哋嘅賭王先生都係跌倒啊！好多名人都係咁樣㗎，曹德華好多都係跌倒出事㗎，你明嘛？即係跌倒出事嘅，所以呢個防摔倒嘅專利都好重要㗎，知唔知？非常重要。係啊，咁佢仲有一個咧好正嘅，你講埋佢咧係證實咗咧，佢可以實嗰啲菌啊，即係你啲腳臭啊，嗰啲乜或者咁鬼臭咧，嗱做香港腳啊，再講埋佢。有次早排有個案例，嗰個佢仔咧14歲，佢一翻嚟一除襪咧，臭到成家都捂住鼻嘅，佢即刻要拎開去洗嘅。後尾咧佢着對鞋嘅7日就乜事都冇，因為呢隻咧證實咗佢98%嘅殺菌啊！即係1個星期就香港腳都好埋。係啊，嗱，要香港腳咧，佢講俾你聽啊，香港腳咧同腳氣病嘅菌有啲唔同。香港腳咧，佢個真菌教授話係大隻啲嘅，佢用100倍嘅嗰個度數放大咗見到佢。我話如果你譬如話你香港腳菌，你一浸嗰啲腳閃靈嗰啲菌咧，你就照浸完之後做啲鞋墊，做啲根治。點解咧？因為佢啲菌大力啲啊。咁你用啲藥粉咧浸到佢暈暈地咧，因為以前啲人就係浸藥粉咧，就算3個月好咗，6個月又翻發啊嘛，不斷翻發啊嘛。但係如果你浸完個藥粉再着埋呢個鞋墊咧，幾乎係短尾先好。即係香港腳啊，香港腳嗰啲，你睇我點解我哋香港嘅咁出名咧？因為香港人到60、70年代係最有錢，嗰時個個着皮鞋啊，即係嗰啲人哋啲踢拖嗰陣時佢着皮鞋，咁啊焗咗好多菌喺嗰度，所以而家咧連嗰啲菌消晒。呢啲都係報告出咗嚟嘅，你話呢啲係幾巴閉喎？好多嘅見證啊，好多。太多啦！咁因為我哋其實講真，嗰啲個案咧係多到咧係不得了，即係你嗰個係。呢個鞋墊除咗係用喺鞋度，其實仲可以用喺其他地方。好似你今日個肚仔就包咗鞋墊。我哋個個都包嘅，你都唔知。有咩？因為打通微循環啊！你打通微循環，你邊度痛就整邊度。你睇下好似呢個。你睇呢個治療師啊，我哋俾大家睇下呢個治療師。即係全身減輕。佢係咧嗰個嗱，我俾你睇睇，好搞笑呵！你可以俾我。我會 send 俾佢睇睇，我即刻就入俾嗱呢個咧就香港嘅物理治療師，佢咧當時咧用咗嗱，你睇啦 ，Ivan。係有佢咪喺嗰度身度綁咗一個嘅。喺度綁咗一條嘢做乜鬼咧？因為佢係物理治療師，但佢有個痛咧，呢度痛佢搞唔掂。佢仲揾個鞋墊咧，就掛喺呢度，仲揾個淘寶買嗰個箍帶啊，鋼帶箍住，個生日就唔痛啦。佢仲有咧，cut 咗啲好酸嘅嘢，佢明好鬼酸，佢就係咁定。佢話咧，原來咧我哋啲鞋要將呢度 cut 出嚟，因為嗰教授講咗好多次㗎，係會 cut 啲酸臭出嚟嘅。咁尿酸咧喺腳板底咧都會釋放出嚟㗎喎。
佢用咗三個月到三五個月咧，尿酸都係咳到出嚟嘅。但係呢個教授咧就親自，呢個係物理治療師親自證實咗，佢咳出嚟好酸啊！我聞到好酸，我就係咁食嚟咁食，即係食下佢就冇咗味。係啊，變咗佢冇咗嗰啲味。嗱，因為佢本身係自己係治療師啊，所以佢就話咧，呢陣嘢係太正啦！佢介紹好多人止痛啊，所有腳痛。有啲咩扁平足嘅痛啊，或者足弓嘅內陷嘅痛啊，或者足跟腱足腱舞啊，足板嗰啲腳板嘅足冇跟腱啊，足跟冇腱，哎呀超好！你度度都揾唔到，你揾人哋針灸都針唔到嗰部位，你明我意思嘛？嗰啲鞋墊就清咗佢，因為佢通咗微循環啊，大家一定要明白佢通咗微循環。佢帶嚟嘅個案實在太多啦，你難以想象佢嗰種個案。因為佢呢個鞋墊咧，真係講緊佢係同出邊嘅鞋墊唔同，佢好軟熟嘅。佢唔似出邊啲鞋弓咧、足弓咧硬啊，或者係啲木工啊，或者係用啲布啊咁整嘅。佢係用咗啲咩料你知道嘛？係咪矽膠啊？佢係用咗矽膠，呢個矽膠咧係好特別㗎。呢個矽膠嗱，或者柏教授講，佢啲物料會起喎，因為打仗。我話教授點解同打仗有關啊？佢有關㗎。我用呢啲矽膠，你知唔知啊？佢用個級別咧係去到嗰啲呼吸機嘅軟管嗰個。因為呼吸機嘅有啲咪打仗嘅，以色列啊、俄羅斯打好多仗嘅。佢呢啲咧就因為佢個軟膠咧就好多人搶嚟做呼吸機啊，跟住搶佢嘅材料。佢點解要用呼吸機嘅軟膠？你知唔知點解？因為呼吸機咧嗱，病人咪呼吸緊嘅，即係佢插呼吸機喺度半分離狀態啦。咁咧有時佢呢種質料咧就唔俾你呼吸嘅，一呼咧佢大翻轉頭嘅，一呼大翻轉頭。因為如果佢識得呼嘅話咧就死火啦。點解？啲氧氣過唔到去，個病人喺度冇氧氣，佢醫生護士都唔知㗎，個病就會好難走咗嘅。所以要求個呼吸機嘅軟管咧係不能有雜質嘅，非常之軟實嘅咁嘅雜質，一定要自動彈開嘅，一定要做到呢種咁樣嘅功效你明冇？而且咧佢仲有一個咧就係女性絨胸嘅物料嚟嘅，女性絨胸物料，所以你見到佢好軟熟，佢係咧可以咧反覆清洗啊。哦，係啊，就係揾反覆清水洗啊，唔準洗潔唔準酒精，清水揈一揈抹一抹乾就得㗎啦。人哋係日夜用㗎，日頭咧用咧好似我呢度整一個，即係你點解咧？因為咧佢好止痛，佢通咗微循環啊。你夜晚咧你揼住你嘅洗乾淨，揼住你嘅腳，套住個襪你瞓覺。哇！成晚你隻腳都係亂甩甩，佢成晚喺度同你做緊功夫啊，不停喺震緊你啊！你明嘛？因為佢踩色嘅震咧係人體共振㗎，生物共振㗎嗰啲能量，所以令到你血液咧唔係黏埋一齊，同埋啲經絡四條一齊通㗎。你知唔知四條經啊？第一我哋湧泉經絡，我哋嗰神經，所以點解佢對糖尿血壓咁好效果？咁多人反映嘅糖尿落嚟，糖尿都有好多糖尿落嚟啊！你睇下幾多人同你講嘅糖尿落嚟。所以佢帶嚟嘅價值係即係幾大，大家睇下佢啊呢啲。你睇呢啲全部講糖尿，你睇下。佢擺俾佢姐夫喺啲糖尿有10幾度降到3點幾。糖尿嘅原理係乜嘢啊？佢糖尿原理你問得啱啦，就係佢腎經，佢腎經通咗。因為我哋其實糖尿好多時咧係得胰島素抵抗啊，即係咩叫胰島素抵抗咧？咩叫抵抗咧？點解你抵抗我咧？係因為咧個胰島素咧嗱，我哋食緊飯即係血糖落咗嚟啦，入咗落去啦。咁我哋身體係要發出指令㗎。發出指令就叫個胰臟，喂你分泌啊，快啲分泌胰島素，咁佢哋分泌，但係分泌出嚟咧 receptor 接收係接收唔到，就好似我打俾你，喂，iPhone 聽唔到，但係佢呢個經絡打通咗咧，好似啲經絡通翻咁樣，就令到佢通翻啲，就令到胰島素抵抗降翻啲，就即刻收到佢胰島素啊，即係自己分出，就慢慢落嚟啦。有幾多人嗰個度數落嚟？你睇下呢一個邊個嚟㗎？呢個係金部偉先生嘅香港。你睇之前幾多度？你讀俾我聽。16.5，大家嚟睇睇佢16.5。之前嘅嗰個呢金部偉先生嘅，香港金部偉先生嘅，因為我超級粉絲嚟嘅呢個係。16.5，你睇降到幾多啊？你睇佢下一個鏡頭，16.5降到咧，你睇嗱，之前最高18嘅，降到6.4，有時18點幾降到6.4。就齋着佢啫喎，所以佢開心到咧，佢個 Facebook 喺度打拳，因為着住佢鞋子喺度打拳啊！你睇下佢嗰度，佢都70歲啦，今年70歲，所以你呢度咧，佢對同埋好多血壓都落嚟啊！你呢個血壓，你呢個老人家最多血壓170幾嘅血壓降到130。好多氧嘅。係啦，呢個佢呢度咧，佢腎經通咗咧，好多時嘅血壓就因為腎啊，好多時你知血壓高時。西藥俾你食咩啊？利尿丸不斷排你腎水，係啦。佢啲打通腎經咧，係即刻令到腎嘅壓力減低落嚟，即係令到血壓嘅壓力減低落嚟。所以對血壓對三高係好到不得了。即係你食緊藥，你食住加咗佢。你明唔明？香港你知唔知？香港淨係血糖高、血壓高，你達到幾多人啊？起碼幾十萬人、80萬人。
就係香港唔同個山工嘅人中年以上人士太多啦，太多啦！你睇下佢就咁着喺個，就喺着喺我哋腳板底，乜都唔該做。我知道咧，呢個鞋墊咧，而家可以係咪有紅外線探測到佢有啲咩功效？係啊，嗱，其實咧，而家佢都會釋放紅外線添。咁啊，我哋點解會釋放到佢咁多負離子喺嗰度？你知負離子可以做到啲乜嘢啊？你知嘛？係咯。負離子咧係可以咧消炎、殺菌、就美白、止痛。佢令到你成隻腳都氧巴咁樣噶啦，60幾萬，等陣我哋測試下，可能呢度都有幾廿萬㗎。我哋等陣嗰個機咧充電電，我哋即刻可以做個測試示範。就係因為當時佢呢度咧係不斷示範㗎，即係好多人喺度做緊呢個動作啊。咁我哋呢個即刻嚟現場示範一下先。現場就話止痛一流啊！你睇呢個人，呢個人當時咧係痛到咁嘅地步嘅，你睇下佢點解會乜嘢咧？呢個咧就當時佢嚟咗我個嗱呢個。呢個要睇下佢，呢阿 Kango 係呢個 Kango。鄭則仕啊，係嘛？另一個唔係鄭則仕，呢個直隻褲嚟。佢呢個離臟式啊，即係好似都做過神經痛咁樣㗎。痛到點樣咧？呢年半嚟到處揾治療師、物理治療師，真教小息搞唔掂，係教到乜佢搞唔掂。佢哋見我嗰陣時咧，仲喺門口做緊舒緩嘅動作，仲喺度咁舒緩動作。佢淨係發現咧有一樣嘢，有個藥膏可以幫到佢，就日本嘅。冇晒事喺度打拳啊，嚟！嗱佢點解咧？佢當時咧淨係揾到啲藥膏嚟黐住佢隻腳，因為佢痛啊！日本有隻藥膏可以止痛6個鐘頭，即係6個鐘㗎。哇！咁一日咪4個？係啊，咁佢一塊咧就400幾蚊，佢黐6塊，一日6塊，就係管你6個鐘喎。6個鐘一掹咗之後，佢又痛翻啦，所以痛苦萬分嘅。佢當時咧嚟到呢度，我就話即刻我好似兩個好似叫話呢件，喂快啲着啦咁樣，我個個都咁樣同佢講，你快啲着呢個鞋墊啦，我都係咁講。好啦，佢聽我話，佢即刻着喎，因為佢要買啊嘛，佢想賣嘅，佢想買嚟賣嘅，咁佢即刻着自己鞋墊，着咗，傾咗10幾分鐘之後，佢就同我講，唔好意思，等陣，佢就起身咧就不斷扭，哎呀，哇，我呢度唔痛嘞喎，做乜事？即係15分鐘，佢已經打通咗喺上邊啦，因為你嚟撞嘅，所以佢真係震驚到不得了。佢話點解會咁快唔痛嘅？你睇佢喺度，喺度震緊。拍晒片啊！即刻拍晒片啊！好驚訝，個技術咁快有效。劉醫師好嘢，真係好嘢都不得了。咁咧，你睇呢啲咧，你啲想像到嘛？一個到處整一隻，直間唔算佢痛，佢幫你通咗，因為通咗個神經。咁仲有咧，佢通埋我哋大腸經。你著完之後有啲發現好多屎屙嘅喎，其實屙屎嘅，因為佢係咁幫你排咗，所以有啲係肚片同你瘦咗嘅。因為佢減內脂，你着到佢咧大步行，佢扣震動翻嚟咧4條經絡通咗，仲有肝膽經。仲有心包經，心包經你上邊係通嘅手足陽經咧，係幫你通咗之後，順便通埋心包經，所以好多人心嗰跳亂又跳嗰啲幫得好緊要，因為太多人打俾我，你心悸啊都冇咗，即係心亂咁跳嗰啲都冇咗，即係心率都靜翻咗。仲要，因為腳板係第二心臟啊嘛。第二心臟嚟㗎，你知唔知我哋腳板咧點解以為第二心臟？如果你腳板咧能夠咧有個起動器係個不斷幫你暖化佢、活化佢啲穴位。因為全世界咧冇一個地方嘅人咧，冇一個民族好似中國人將個腳板即係整得明明白白，即係裏邊咁多穴位，好似對身體咁好，你明嘛？喺嗰度不斷發功咧，係帶俾你身體意想不到嘅好處，太多好處話俾你聽，即係比如話有好瞓咗，同埋即係佢發覺咧，即係好多時咧，連個雞眼啱啱今日有人分享個雞眼都冇咗啊！個雞眼啊，個雞眼好難冇咗，腳邊嘅雞眼冇咗，因為其實不斷幫你打通啊嘛。因為呢隻嘢咧，個效果好到你難以置信。嗱，而家我哋嚟測一測試佢啦嚇，而家有電啦係咪？我哋撳住先，你撳住先嚇，你撳佢，我要調轉佢，撳佢啲發動機嚟㗎喎。我哋嚟睇一睇先，呢個係啱啱俾電啦嚇，未俾就90幾，擺咗佢落快啲。嗱，正常90幾嚇，空氣之中，哇！你睇1點幾萬、2點幾萬、3點幾萬，係咗上去4點幾萬、5點幾萬、6點幾萬、7點幾萬，嚟！iPhone 你個手遮住，你iPhone 你個手遮住，佢㗎，iPhone 你手遮住好勁㗎呵！你都調轉你再撳佢㗎，佢會暴升㗎，7點幾25萬，你搏一搏佢，再起動佢，搞一搞起動佢嚟，等陣會成30幾萬，嘣一聲就嚟咯喎，13萬嚟，7萬幾，嗱你當調轉佢㗎喎，調轉佢，兩邊都試下先嘅，試下先佢。嗱你好啦，我哋將佢拎走佢啊！嗱你20幾萬、近啲， 30幾萬，嚟40幾萬，呢期幾多萬？40幾萬嚟，咁我哋拎走佢啦嗬，我哋拎走佢，拎走佢。嗱一個跌落嚟啦，佢不斷跌落嚟啦。
啊，即係你睇唔睇到？睇睇到係嘛？少少不斷跌落嚟啦啊！有7點幾萬啊！嚟，好6點幾萬啦，跌落嚟啊！5點幾嗱，佢又不斷落嚟，你一走佢又不斷落4點幾啦嚇，4點幾、5點幾、4點幾、3點幾啦嚟，咁我再嚟試一次喎，再擺咗去俾佢，嚟又升翻啦5點幾、5、6、7點幾，21萬、24萬、33萬，冇咁28萬，冇咁震，冇咁震係38萬。喂，26萬，你見到佢負離子？係見到。不斷暴升，你成隻腳都係負離子，會不斷咧幫你消炎止痛、美白。哎呀，40萬咯，40萬咯，見到未啊？見唔見得到啊？見到22萬啦，係啊，係啊即係佢不斷嘅喺度釋放，不斷釋放嘅。嗱，你又嚟過啦，又嚟重新釋放啦，好，即係佢就你不斷嘅周而復始下你嗰邊釋放佢嗰負離子。嗱，嚟一邊又嚟啦，係即係幾多萬？63萬喂，係啊63，哎呀好掂，因為佢成隻腳都會發放出嚟嘅，成隻腳嘅負離子都會發放出嚟嘅。所以見到好有功效。你真係難以置信喺大陸嗰度咧，我哋當場係即係展示佢啲黑科技啊。其實咧，大陸嘅落單已經爆單㗎啦，爆單㗎。好多公司都用㗎嘛。好多公司一般用嚟做。即係有啲直情買俾員工做福利。係，我都有聽過。買俾員工做福利，你諗下佢係咁講嘅。你知着完啲鞋墊之後咧，你成個好精神㗎，你隻腳輕晒，唔重，同埋做嘢嘅效率倍增。因為小朋友要企好耐啊嘛。係咋，好多咧都企啦，即係餐飲行業啊，或者任何工作都係。賭場都有用。哇！賭場豪官嗰邊就同我訂咗3萬。係咯。即係佢係要嗱，而家啱啱我嚟呢度講事話，有個咧南非賭場都話要訂，係朋友介紹嘅，即係俾佢嗰邊嘅用。你知俾啲員工咧，嗰啲老闆真係好叻㗎，因為你諗下好多員工過勞死嘅，即係特別大陸佢聽老闆嘅喎。咁佢話：如果你知基礎家庭，梗係有一個中風嘅。如果你有啲鞋墊，不斷打通微循環㗎，令到個大幅降低個中風嘅風險，你話值唔值得？超值啊！所以啲老總諗嘢就係咁樣啦。佢話以前我哋送啲咩茶葉啊，俾啲員工福利，送茶葉、送米、送油。我今年送鞋墊。所以佢咁癲嘅真係。嗱，佢個價錢咧全球咧都係2385蚊一對，但係佢用3年嘅，可以反覆清洗用3年嘅。一日先幾多啊？2蚊雞，2蚊雞㗎。2蚊雞一日啊！所以咪有個人同我講，佢話我有隻狗都唔止1日2蚊啊！我屋企隻狗都唔止1日2蚊。真係好。所以真係講嗰陣時覺得好鬼笑啊！真係話。所以嘅啲觀眾咧問咧，因為頭先講3年得嘅鞋墊，會唔會一年唔同咧？即係第2年。咁其實咧已經，其實點樣講咧？佢係能夠持續共振嘅。佢釋放嘅咧，佢嗰70個顯示就非常穩定。無論佢點搭佢、點磨佢、搓磨佢。整唔爛啊！係啊，整唔爛佢，整咩？所以3年足足用。你3年之後係咪掉啊？未必要掉㗎，因為佢3年咧個按摩功能都仲喺度嘅。明白？可能佢儲電能力已經少咗啦。但3年之後你買過一對都值得㗎啦。你1日2蚊雞，1日60蚊，唔係即係一個月60蚊㗎咋。哇！好抵啊！你知唔知係超大？你食咩你食咩嘢嗰啲咧都未得好多佢咁勁嘅嗰效率大出嚟。所以點解咧？佢嗰個暴升咧，我哋幾個直播間嗰度都暴升，其中一間直播間係買到賣到2800對，非常2800對。所以今次嘅路有光咧，盧醫師親自上嚟，即係唔係咁多佢直播間請到我上嚟講嘅嚇。大家有咩問題隨便問啊，盧醫師啊，本人喺度啊。即係隨便問你有啲乜嘢嗰個。隨便問。係問題係呢個發問，你喺 Facebook 可能搜尋到我嘅，因為咧我係有幾個明星嘅直播間，佢請過我講嘅。成日喺 YouTube 都會見到佢。都會見到我嘅。咁總之咧，而今次落戶嗰度咧，你哋要知道咧，因為嗰個 iPhone Nicky 佢哋賣啲貨咧係非常之有品質，佢哋要有效果佢先肯推嘅，明白？即係呢個宗旨就係一定要帶俾價值嘅，冇錯，俾你啲粉絲啊。記得咧，之前有觀眾有條問題嘅，我哋講老人家啦，幫佢哋唔會跌倒啊或者中風，因為小朋友可唔可以用嘅？有啲咩？哎呀，你問得相好。係咯。因為教授講好多啦，佢話18歲以下嘅。就可以令到佢增高5公分，比正常高度，因為佢令到經絡通咗啊，係咁拍通咗啊，係好多啊！而家早排有個人打俾我，佢個仔14歲已經冇乜高啦，你用咗成2個月高到4.5 cm，高到4公分幾啊，幾誇張啊！所以有啲人買咧，一買咧佢買大孫仔着嘅，阿孫仔就即係總之係個波鞋試落個波鞋度。唔好理佢，試到個波鞋度，乜都唔理佢，俾佢蹦蹦跳跳，又係蹦蹦跳跳。有啲甚至買嚟之後試俾佢老公嗰度，佢都唔講嘅。佢老公買俾老婆，一買家庭裝㗎，買幾對㗎，因為成間都會俾佢用。因為佢有啲老公都唔同我解釋，總之我同你擺下鞋墊，你着到舒服得㗎啦。有啲阿師奶打俾我，我買俾我老公啊，我唔講㗎，我試喺個鞋底咁啊。因為知唔知點解鞋墊咁真係咁好咧？因為你就算鞋咧，
你都做到，因為呢就係所有鞋都鞋兒適配嘅。無論你係皮鞋、你波鞋、你拖鞋、你嘅 roller 鞋嚇，你高踭鞋都得，或者高踭鞋尖頭嗰啲咧，你就要買好細碼啦。有啲咧高踭鞋你平頭圓頭嗰啲就超好。因為尖不甩嘅，你仲要買細3個碼。譬如話你37嘅，你要買到34。因為太尖啦，你嘅鞋，你嘅太鞋。通常我都派俾你，譬如話你嘅客人係38號嘅，我就俾你37號半。細半個碼得㗎啦。咁你話驚我會驚咧買大啲啊，買咗細啲啊，唔使驚嘅。因為佢啲波咧係咁打出嚟㗎。就算你買細咗咧，細少少佢啲波都打出嚟㗎。都係你隻腳都係一定有受到啲波嗰啲震動嘅。人體嘅體温就可以。係啦，佢體温一下就睇到佢嘅平衡波已經咁樣嚟㗎。佢啲波而家咧嗰節大咧，嗰出出嚟點樣咧？佢唔單止係咁樣打，仲要咁樣打，仲要咁樣打嗰時仲當住打，仲當住打，咁樣嚟㗎。實驗係啊！你個波係咩樣？佢做到好多咁樣嘅個波紋咁樣出嚟啊！你知唔知咁樣？所以有時咧好感慨，一個真係黑波嘅，平無奇。你啱啱大家示範咗個負離子釋放咁多啊！超誇張，因為你隻腳咧，你喺個氧吧嗰度啦，等於你知超過10萬個負離子已經係醫療級別㗎啦。醫療級別，即係對你身體產生已經係醫療級數嘅後果啦。叫做空氣維生素。個負離子啊，係空氣維生素。你成隻腳擺喺度咧，你一定咧上次你拍晒你腳，你2年之後你隻腳咧好 whitening 嘅，靚到不得了，我俾你睇睇。即係個個咧，你呢個咧當時筋膜炎啊，佢隻腳。即係足底筋膜炎，咁樣咧佢仲有咧係就係靜脈曲張，哇！佢隻腳要酸到咧，我要俾大家望一望先。睇實體。係啦，咁佢睇而家靚到點樣咧？即係你2年之後，佢咧令到你隻腳咧係白滑嫩嘅，你認翻自己隻腳。所以你做之前你最好咧，大家咧建議大家拍低自己隻腳呵，你以後再對比，嚟大家睇一睇先。阿 Nicky，嗱呢隻腳咧，你睇筋膜炎。即係紅腫。呢個2年之後，你睇佢係白嫩滑嘅。白蓮花都會長啲嘅喎，成嘅都會長啲嘅喎。你睇佢隻腳總係消晒嘅，炎症消晒。嗰啲靜脈曲張嗱，特別對靜脈曲張好到不得了啊！個教授咧就78歲啦，攞隻腳俾我睇咧，白蓮花嘅，係冇嗰啲樹根腳嘅。係啦，我哋老人家咧，其實60歲以上好多樹根㗎啦，你明冇？佢冇啊，白滑嫩。佢話對靜脈曲張好到不得了，你有機會用到佢，你冇靜脈曲張啦，你將來你用咗佢之後冇靜脈曲張。所以好值得試因為。因為好多靜脈曲張㗎，而且用途又多。你知唔知啊？有個調查講咧，其實係77%嘅人一生中總會經歷遭遇到腳痛。佢話69歲以上，基於89%嘅人都會經歷過腳患。大部分都會啊。係啦，佢三高人士，特別三高人士腳痛腳即唔舒服咧，已經波及咗1.3億人民，明白？老齡化更加犀利。所以呢個咧，實際呢個咧市場係非常規模好大㗎。你腳痛影響嚟都你只要有一對腳都需要佢。係。只要你有一對腳都需要佢，所以咧，你話唔好講腳痛啊，有啲好似嗰個治療師，佢自己搞唔掂佢腳痛冇晒。所以今時今日喺呢個直播間度有機會聽到佢真係咩嘢？即係你腹部，你知有人同我講過句説話，佢話盧醫師，如果撞到佢用成家人都用，佢話盧醫師，如果有人撞到呢個孩子而冇去用佢嘅話咧，係能成為佢一生嘅遺憾。咁樣講啊，你個行動量幾大？非常大嘅見證。價值實在太大，2000幾蚊用3年。一腳咧，其實一餐飯㗎咋，一日2蚊雞。陪伴我哋一世嘛。帶你咁大價值，你睇好似我着住咧喺上海翻嚟啊，又去埋嗰個青島啊，咁加一村翻嚟啊，隻腳舒服到不得了，行路唔會攰嘅。你睇嗰個呢個邊個嚟㗎？呢個咧嗰日我咪 send 咗一個啱啱 send 咗個咩咧？係有一個見證咧，就係邊個嚟嘅咧？就呢個咧係嗰個佢本身咧係郭富城先生嘅舞台合作老師，係台灣嘅嗰個小虎隊嘅編舞老師阿賢哥。阿賢哥咁大家睇下賢哥啱啱年做公益嘅，今年啱啱好去咗嗰度嗱，我哋拍咗佢嗰個乜嘢？嚟我哋播一播佢先，播一播佢先。係啦，播一播佢先。你睇佢點樣講鞋子，着住鞋子。你好可愛。佢都係周圍行。今年佢帶住佢個外母去添。係咯。每年都要走草原、走野湖、爬泥沙山，一天下來腿腳酸痛幾乎是家常便飯。但今年真的不一樣，我用了泰寧天竺芯片鞋墊，走了一整天，雙腳輕鬆很多。
有個膚色冇佢老師嚟嘅，佢教佢同個客戶變好嘅。對我來說，不只是走得遠，台灣師傅而是能夠更輕鬆地完成公益行程，把你們認為真正重要的事情。係啊，唔係用嘅老師嚟㗎，佢教佢跳舞嘅。你睇，佢行咗幾萬步嘅呢個動作，佢仲有搞笑喎，佢仲帶咗佢嘅外母去喎，因為佢外母做咗大手術。一直渴望同佢一齊去做公益，咁佢就帶埋佢。啱啱前幾日發生咗嘛，73歲有糖尿病、高血壓，仲有甲狀腺病，仲有尿酸嘅，着住呢個鞋墊，居然咧可以同佢每日行2萬幾步。73歲老人家一啲腳都冇事。你知唔知好多老人家唔肯操係因為隻腳攰啊，行唔到啊！你着咗鞋墊之後，佢可以自然行到喎。你睇喺呢一個咧，就係當其時咧係咩事咧？呢個咧就係喺香港屯門醫院發生嘅。佢呢個咧鄭先生，佢咧就係做咗個手術，咁啊個背脊神經咧就傷咗啲。咁啊醫生同我講咧，你鄭生你可能終生咧終生要坐輪椅㗎啦，你行唔到路㗎啦，終生坐輪椅，所以佢好唔開心。佢同佢係醫管局嘅員工嚟嘅醫管局，所以佢就同佢太太講：以後你都要照顧我，我去邊度你照顧我，我好唔開心啊！咁你睇下，即係學做咗呢個鞋墊，人哋介紹俾佢，你睇佢10日到佢就識行路啦。大家望一望佢着鞋墊嘅，係咯，佢 send 咗嗰個相片過嚟，你睇你睇一睇先。你企睇一睇，喺上邊咧係講坐緊輪椅嘅，下邊咧自己行路啦10日。佢仲整多一對喺呢個位置，我想俾你睇睇。佢唔單止着住一對，從呢度加強佢。你知國內有個叫半骨骼機器人。骨骼機器人令到啲唔行真係行路嘅，佢係冇隻而家鞋墊咧，直情達到半骨骼機器人嘅效果。哦，已經係咁啊！係啊，即係已經令到佢自己可以係。你睇呢個鄭生咧，佢仲要喺腰背咧整多一個，你見到未？喺腰背嗰度整多一個，睇唔睇到啊？腰背就整多一個嗰個字，佢2對嘅，即係上次踩嘅一對，嚇，你腰背再整多一對。咁你見到你所以你諗下評價幾高啊？話佢半骨骼機器人。俾一個坐輪椅醫生話終身坐輪椅嘅人可以自己起身10日喎，即係你又睇價值幾大？所以其實好快咯。我都難以講佢啲價值啦，我話俾你聽，難以講佢啲價值啦。錢失碎啦，一日2蚊雞，係咪先？所以點解佢爆單咧？喺嗰幾個直播間咧爆單咧，即係一個直播間佢做咗成1個半月，賣到2800對喺香港。即係一個直播間。因為非常之多。因為人哋見到嗰個價值啊！所以當時一買咧，佢唔單止自己用，屋企用，你減少好多嘅代謝嘅病，即係防範嘅發生。嗱，咁啊歡迎各位觀眾嘅問題喎，見到嘢有冇問題問一問我工作到嚟啦，嗱，咁有人想問嘅，咁呢個鞋墊見到呢度凸起咗嘛，其實係咩嚟嘅？係啦，佢問得好啱啊！呢個係渦輪嘅，嗱，渦輪嘅發電機喺呢一度，呢度湧泉穴，佢主要咧一定凸嚟湧泉穴，同埋仲有好多受力點。今次嘅浙江大學嘅檢測都講明呢個受力點咧係因為佢嗰啲電能咧儲存喺每一個點度，你一踩壓佢，每個點度會集中釋放、加強釋放。嗱呢個特點咧就湧泉，特別針對我哋湧泉嘅位。呢個係渦輪嚟㗎，你一踩上去咧，佢用人體嘅體溫嚟發電，只輕輕一踩，佢就因為佢用咗航天嘅壓電技術，佢喺呢邊用稀土嚟製成嘅呢啲稀土啊，生命稀土，所以佢。因為而家稀土係戰略物資嚟嘅，所以做咗幾多咧係要報俾北京㗎，要上報㗎。你做咗幾多噸嘅嘢？因為驚人哋偷稀土啊，裏邊有稀土嘅能量。所以咧佢呢度咧就係你一踩落去咧，佢就即刻話嗱，有時你買翻屋企你唔用嘅，擺喺嗰度冇用過嘅，可以擺10年。但係你當時攞出嚟咧，只要一踩佢咧就喺度啦。你溫差我哋37度，佢得20幾度啫嘛。佢溫差一踩到佢就啟動你啦，就嗰啲能量砰砰打出嚟啦。佢浙江大學咪出到佢啦，高能量釋放，佢仲係咁樣釋放出嚟，仲要咁樣震，咁係啊！佢有3條線見到佢，佢話咧個阻力不斷下降，你不斷着住佢阻力下降，因為佢吸收你嗰啲避震，你知出面有啲避震足弓鞋嘅，避震嘅，其實避震佢對你濕碎，你點樣衝擊到嗰啲震都幫你吸收嘅，佢兼具避震功能係濕碎嘅，即係最細功能嘅。其中一個功能啫。係啊，其中一個功能啫，佢就係打通嗰個經絡嗰下，同埋通你微循環嗰下。你好似講下淤血咧，咁大嚿淤血曬晒，其中冇搽藥膏冇搽成呢個曬晒咧，佢係幫你打通晒啲淤血走晒啦。哦，一個鞋墊。佢象化啦，點解？佢象化即係你屋企跌親嗰啲啊，嗱聲幫佢箍住啊！你鐵蛋都未咁快，佢揾咗2塊，一塊咁樣，一塊咁樣。嗰個人係啊，就咁箍住，揾個抹箍箍住，就6日清晒嘅淤血。
冇睇醫生冇乜嘢，所以佢一開聲就話你鞋墊救咗我命啊，盧醫師，你鞋墊救咗命，一開聲就咁講。好多成功有效果。係啊，我聽過有朋友問可唔可以浸水啊？上次你有分享過。冇水啊嗱呢個咧教授講嗰時，我自己笑到肚痛嘅。因為佢話佢啲鞋墊咧係400度高溫出咗嚟嘅，即係400度高溫做出嚟嘅，好高溫做出嚟。話呢隻可以煲水嘅，你煲到100幾度濕水，點解要煲水你知唔知咧？佢攞煲水咧，真係好震撼啊！呢個畫面真係好震撼。總之你煲水咧，屈滾咗之後咧，你熄火，咁啊等到60度嗰時你浸腳。所有你腳嗰啲有啲咩灰甲嗰啲菌啊，非常快入去，同埋啲主婦手啊，同埋主婦手咧好誇張喎，種手，係啊浸手，因為佢會令到啲水分子好細啊，知唔知啊？佢將水分子解得好細，點解入得到係咧實嗰啲菌啊？因為佢一見到菌咧，因為嗰啲菌咧佢咪發出頻率嘅，我哋正大人類就冇事嘅，但係嗰啲菌咧佢受唔到嗰啲頻率啊，噪音太大啦。破壁啊！破壁死啊！點解咁啊？即係太大噪音啊！因為呢啲噪音對我哋人類冇事，但係對嗰啲菌你受唔到，佢受唔到。所以教授話佢受唔到㗎。佢話呢啲咧嗰啲菌咧，佢低層次生物咧，佢受唔到嗰啲頻率㗎。一見到佢爆咗，自己爆咗，即係非藥性。非藥性咧令到佢好在，你睇呢樣嘢嘅問題都解決咗。係啊，你睇下一個係呢個我都好少講過，因為佢呢個真係超出你想像。佢今日時講呢樣嘢嗰時，我都係嚇咗一驚㗎。我哇咁神奇都有嘅，真係未見過啊！真係未見過。因為太多人咧嚟啊，呢個招手嘅，你睇佢浸水，你見到未？見到。嚟，你睇佢爛唔爛隻手先？哇！本身就爛嘅，係咪好爛啊？係啦，嗱，浸咗15日之後。正唔正啊？2個星期變翻。係啊，嗱，我哋俾大家睇下，淨係主婦手，你搞極都唔掂嘅主婦手，嚟，俾阿 Vicky 睇到。你撈一撈俾佢睇嘅喎，呢個之前呢個之後，你撈俾佢睇啊！即係你睇到佢咧，之前爛到不得了嘅手，你可以放大少少，即係主婦手爛嘅，爛嘅，你睇下佢啊，之前嗰啲爛嘅，一邊爛嘅，你可以放大佢，一邊咧完全好翻咗㗎啦，係啦，佢可以睇到佢完全好翻咗。即係嗰個主婦手咧，就咁佢用鞋墊嚟浸。嗱，你話你唔煲得唔得？可以嘅，你可以煲滾水先，啲水煲滾咗之後倒喺嗰個盤度，將啲鞋墊浸住佢都得嘅，浸住鞋墊你做都得嘅，浸住你都得嘅，係啦，唔使煲。因為佢藥性咧係乜嘢？因為佢係將佢啲分子打得好細㗎啦，係非物理，即係物理性亦非藥性嘅嚟幫佢實現嗰啲菌。即係好多效果，你難以置信嘅效果。有朋友又問啦，佢話香港成日落雨啊嘛，咁着住鞋墊濕水會影響功效？唔會嘅，唔會㗎嚇，佢濕水唔怕你濕水㗎嚇，浸水都唔怕，即係你唔會影響佢功效嘅。好似香港嗰潮汕，有時着拖鞋出街着住佢，唔會影響功效嘅。即係冇影響嘅。係啊，最緊要佢唔準你洗潔精、酒精嚟洗佢嘅。因為佢有電子中子質子喺裏邊㗎，佢電子中子質子你會影響到佢嘅傳導能力㗎，係啊，所以你就清水洗佢啦，清水洗，唔準你用嗰啲嘢洗，因為佢本身咁益菌嘅，咩菌撞佢都死嘅，咩菌撞佢都死嘅。你拉下佢可以咧，個教授咧拍到嗰啲出嚟俾你睇晒喎。話點解香港腳嘅菌咧會大隻啲，就要對佢咧就要咩嘢嗰啲，你呢個想像唔到人哋研究都咁勁抽啊！俾大家睇下佢100倍之下放大鏡。睇下佢嗰個咩事啊！我哋望下先。好，大家睇下個案先。係啦，你睇下佢呢個咧，就係佢當時阿教授發出嚟嘅。發出嚟咧係咩事咧？佢見到佢嗰個菌啊，見到未？嗱呢粒就係香港腳個菌，或者唔夠你殺佢，其他佢死晒㗎啦。就係呢粒咧就香港腳嘅，佢睇到人動嗰啲咧。係啦，咁佢就建議你香港腳嘅咧，你可以浸個藥粉先，浸藥粉浸到個暈陀陀啦。咁佢啲着白嘅鞋墊就好易連下上面佢，即刻搞掂。係啦，你知唔知香港腳咧，就算浸藥粉有啲3個月好咗，6個月又翻發㗎，不斷翻發。你啲嘢上香港腳幾乎一世㗎，幾乎一世㗎。所以而家可以令到佢斷尾，即係人哋研究得更深入㗎啦，已經係。拍到出嚟我嚇到都驚，哇！係咁肉到人哋，你咪想像到人哋咧？你睇到咩樣？係啊，你咪想像到難以想像到咩嘢嗰啲。香港咪聽到亞健康問題嘅，係啊，啲孩子又可以點幫手咯？嗱，其實亞健康係咩咧？大部分都係生高，就大部分咧都血好黏就好攰，係咪成日好攰咧？係啊，好攰你知唔知咩事啊？就係血液行得唔好。就咁簡單。係啊，血循環唔好，全部都亞健康都係呢個病，千萬病之源都係血循環唔好。血液黏稠就係。你知唔知有個醫生講，邊個解決得微循環，邊個得到天下？
真㗎。就而家直情係邊個得到芯片就邊個得到天下，得芯片者得天下。因為呢啲芯片打通你未循環，不斷幫你打通。所以你好，你知唔知着完呢個鞋墊啊，成日好精神㗎。你留意一下，成日好精神㗎，唔係咁容易攰㗎，同埋佢大力咗嘅喎。你發覺啲嘢咩嘢都大力咗㗎，你自己留意下。我自己留意到，以前我孭咁重，住佢好攰喎，哇咁輕鬆嘅。咁啊做運動一流。係啦，做運動一流會令到你無論跑步、跳高、跳遠，全部大力咗。跳得高啲，跑得快啲，全部係加強咗。你着咗成1、2星已經見到㗎啦。咩原理都係？因為佢嘅血液咧，個循環好，血液唔黏就成個咧好輕鬆啊，好輕鬆啊！你知唔知？所以係解決咗亞健康病。你啱啱就講過。係咯。同埋亞健康病代謝嘅病，代謝咧就生高。即係咧，但係糖嘅代謝唔好。即係有啲咩嘢係咪？血脂嘅代謝唔好，係咪？尿酸嘅排到代謝唔好。佢解決你三高，而家4高啦，解決你。一個咧，你個血壓高，你血糖高，你個血脂高，仲要你咩高啊？就係尿酸高，好多尿酸都係排到㗎，好多尿酸都排咗落嚟嘅。所以你帶俾佢呢啲，咪啲人咪話咯，即係去酒吧咧傾緊，並住二郎腿嚇，着住個鞋墊，並住二郎腿都可以傾生意。係，你知唔知佢呢個好處度咧？佢即係匿喺個板底嘅治療師啊！好似我而家同你傾偈，你同我都着緊，係啊，係咪？我自己都着緊。係啦，不斷喺度打緊能量，不斷打緊能量，因為佢係冇場客嘅。你上次有個話要約住又話增舊，我哋唔好約啦，你就箍住佢啦，最好翻工啊，着鞋墊，最好箍住佢，你翻工。佢好多人都買2對嘅，個人仲要買2對。show 你對鞋出嚟。啊！你 show 你有冇你啊？咁啊費事。你 show 你鞋墊，唔好 show 大話。唔係啊，要俾觀眾睇下嚇，冇講大話嚟。你睇。着緊個鞋墊。即係中意到不得了㗎，中意到不得了㗎。你睇邊個做緊㗎？就費事啊！因為佢着個鞋仲好啊，啱啱 fit 晒㗎。着鞋嘅。送俾睇啦！但係一定要着鞋墊，因為我自己去旅行都仆親啊！所以話後生啊，真係係啦，係真係見到好有效。係啦，照拎出嚟啦！拎出嚟啦！但係即刻示範，因為佢係波鞋嚟㗎，啱啱 fit 晒㗎，啱未 show 到，腳踭位俾人睇。你擺快啲呢邊，擺快啲呢邊。咁啊，相近咗啦。嗱，咁啊，又要答其他觀眾問題。即係你着住佢咧，你行遍千山萬里，隻腳一啲都唔攰。的確係，即係隻腳。行禮自信嘅。都冇興趣啦，冇癮啊！即刻。你好多人想帶爸爸媽媽去旅行，佢老人家行唔到啊，隻腳骨力唔到，因為我哋咧人老咧腳先衰，腳最快老嘅，知唔知？呢個我都有。佢係令到你隻腳骨力咁好，咁有腳骨力。帶住嘅父母到處走，所以點解會賣得咁爆咧？我爸爸，你爸爸嚟嘅。嗱，Micky 爸爸都有用到鞋墊。因為點解咧？你知唔知？呢啲鞋墊咧係孝順父母係天下間最好嘅禮物。係。點解人哋一買4對啊？家庭裝，一日老公老婆、爸爸媽媽，甚至外父外母，我媽媽即刻俾佢咩㗎？即刻俾咗佢。爸爸媽媽即刻敲見咗媽咪，唔好用。我哋全家公司用呢個鞋。其實用得呢個鞋墊係佢真係個福報嚟嘅，因為你撞到你知道佢咁勁抽，特別今次係北大即係浙大嗰個出嚟咧，就係大陸就爆晒啦。證明咗啦。因為係真實見到佢後果，真實佢發出個波頻，佢仲要用軍用嘅設備先至檢測到佢，你知唔知啊？因為冇人做到咁嘅科技，咁我係一間檢測機構嘅話，都冇咁多人俾我服務，咁都冇用啦，所以佢嗰個探頭咧就停用咗，停滯咗啦，你明我？因為冇人整得咁高科技俾佢，佢以前嘅軍方嘅設備俾佢測，今次唯一一個民用嘅可以俾佢咁樣測到。你話咁樣打出個波，咁不斷喺你個板地咁樣打，你真係難以置信。一黑科技真係你難以置信。又有觀眾問問題啦，咁我哋收4個問題啊，我將一次要讀晒先。第一個就係可唔可以24小時都着住啦？另外咧，足弓位對上嚿骨行到嘅時候會痛，着鞋墊有冇用啦？佢話佢着咗過幾日都仲係痛，同埋大肚婆可唔可以着嘅咧？嗱，你講得太啱啦！第一咧，佢講緊咩啊？可唔可以24小時？最好24小時着，我都24小時着。嗱，着完之後翻屋企咧，咪沖涼嘅，沖完涼攞洗嘅。其實我屋企係2對嘅，我屋企2對，我床度都擺住嘅。咁我咧就係床度嗰啲，我就貼住佢咧，就攞啲襪套住佢瞓覺嘅。即係用啲襪套住佢瞓覺好重要嘅，你知道嘛？即係你可能唔知道佢好處啊，套住你瞓覺係咁樣嚟着法嘅。我鼓勵大家咁樣着。嗱，因為你咁樣做為止24小時，因為利用盡佢。嗱，你唔着佢，你擺喺度，佢都不斷釋放能量嘅。所以你咧就一定唔好揩咯。嗱，你睇下先，瞓覺着點樣着嚇？有冇分別？瞓覺咧好多人咁樣着法嘅，大家望一望先。嗱，即係咁樣箍住嘅，俾大家示範一下。嚟，人哋點樣着嘅你？
佢套住個襪嚟着嘅，見到未啊？即係佢套住個襪嚟着，即係任你瞓覺套住唔會走位。即係夜晚咧，成晚都幫你做緊功夫啊，通緊啲乳做埋，成晚都幫你咁樣通緊嘅。有冇分別㗎？即係瞓覺仲清醒着嘅時候。其實咧，有啲人咧，佢覺得夜晚着咧，佢就舒服到不得了。但係有啲人話覺得夜晚着佢精神得滯。咁如果你精神得滯，你就唔好啦，係咪冇？自己試下。因為佢不斷幫你打翻嗰啲能量出嚟啦，幫你輸做埋好。咁好啦，第二個問題係咩咧？足弓位啊，對上嚿骨行會唔會痛？係啊，你足弓咧，你啱㗎，呢樣嘢你足弓嗰啲應該係筋膜炎嚟㗎，應該係筋膜炎，一定着佢。喺筋膜炎大概3個月度咧係好明顯效果，非常明顯。你持續做㗎，因為佢係持續外用啊，外用。足弓炎症都係3到6個月嘅，炎症都要嘅，但係好多3個月已經見到㗎啦。咁呢啲朋友最遲6個月，佢自己着咗個幾月，咁咧可能仲要時間需要多啲，係啦。你仲有啲時間。因為咧，你嗰個咗佢邊痛，你話俾我聽咩痛啊？隻勞醫師咧轉快啲未？你肯定有啲病，你絕對唔係普通嚇，你絕對有病。有啲病緊要俾啲時間佢呵，因為佢後邊不斷幫你通呵，不斷幫你通。一通咗之後，有一日行家，唔痛嘅，唔痛嘅，你就發覺咗出咗嚟，即係俾啲時間佢，呢啲先過幾。佢叫，因為佢本身有呢個足弓位啊，舊骨係啊，係啊，同一個人嚟嘅。咁啊唔使講啦。佢本身嗰個位置肯定有足弓筋膜炎，100%。你繼續做落去，你夜晚都着佢嚇，夜晚都着3至6個月到，一定係好大嘅舒緩作用。着長啲，你都度都整唔到嗰啲痛，就係呢度燒到你嚇。着長啲，日夜都着佢。仲有孕婦唔俾你着啦，唯獨係嗱8歲以上任佢着，所有人群唯獨孕婦，因為孕婦咧因為佢真係打通經絡啊，佢驚你滑胎啊，所以孕婦唔俾你着。但產婦就好啊，產咗就得。你生咗出嚟之後，哇！呢啲腰骨痛咧，如果你整一對喺度，咩腰骨痛都清晒。你彎腰啊、側嘢一啲都唔痛。你知好多人咧生完之後，我哋女人就知啊，生完之後呢度真係好痛㗎，彎腰你真係好痛㗎。哇！你整下呢2對喺度啊，夜晚瞓覺蝕着嗰度瞓覺，日頭就着喺腳板底到處行。產婦嘅恢復好快，佢呢啲好多效果喎。你知唔知啊？嗰個教授話咧，如果有痔瘡有痔瘡。或者係男性有嗰啲咩啊？係啊，你當衛生巾啊，好似當女性衛生巾，夜晚咧洗乾淨咧，擺喺個底褲度。呢個向住 pat pat 位，將住個 pat pat 位呵，突出個向住。你其實一轉身咩咧？佢令到咧痔瘡咧逐漸縮細啊，特別啲外痔啊，好明顯㗎。加3至6個月係幾乎，你知唔知痔瘡好慘情㗎？痔瘡坐都坐唔到，好痛㗎，做手術都要做手水泡，好似俾女啊生仔仲痛㗎。早係有個人話佢係咁流血嘅痔瘡，做咗佢之後，佢差唔多成個幾月打俾我，哇！真係好細粒，已經唔流血㗎啦，已經痔瘡已經唔爆血啦，即係好正。其實痔瘡咧喺嗰個教授都話，個痔瘡都係靜脈曲張嚟㗎，只不過佢嗰啲突咗出嚟啊，係嗰啲淤血出唔到啊，積聚喺嗰度，佢幫我打通咗咧，佢嗰度咧痔瘡扁咗，啲淤血就通咗。你話，因為痔瘡好痛苦啊，特別外痔啊，內痔比較難搞啲，外痔啊，佢打得比較近啲。話男性嘅前列腺啊，都係嘅。前列腺嘅增生啊，好多人增生㗎。肥大增生好多㗎，你夜晚就當係嗰個女性咁，好舒服嘅，呢啲好軟熟㗎嘛，又洗得又軟熟係咪？佢唔吉你，唔壓你嘅係咪？所以佢好多咁樣嘅，我自己都係咁樣瞓嘅喎，我都好試喺嗰度瞓嘅喎。因為點解咧？佢係講緊咧。佢會打通，因為我哋講緊我哋嗰個屁股冇受神經，我哋腳底冇受神經啦，手指有啦。你知仲有一個位喺邊度冇受神經？就係嗰個括約肌啊，嗰度菊花啊。括約肌。我哋嘅大便嗰個菊花啊、肛門啊，個括約肌咧，嗰度都充滿神經㗎。喺嗰度咧，可以活化佢啊。即係有啲老人家屙屎好難屙咧，你日頭俾佢着咧，夜晚洗乾淨咧，擺一對喺嗰度，擺一隻喺嗰度啫。即係佢令到佢嗰活躍啲㗎，即係個括約肌啊有力啲嘅，因為你嗰個針灸都唔得啊嗰個位置。嗰個係好難針灸。係啊，所以我哋講翻啲，當你知道佢咁多妙用咧，你嚇死你。其實今次北大嘅報告證實咗佢，因為佢係打通你微循環啫嘛，你明嘛？佢唔理邊度，好似嗰個物理治療師佢擺喺呢度，佢打通佢呢度啫嘛，通則不痛。痛則不通，明解意思嘛？佢打通佢啫嘛，所以你度度都擺，你邊度痛咧？哇！止痛一流啊，特別膝頭哥啊，粒粒聲啊，膝頭哥粒粒聲，唔該你夜晚箍住佢揾個膝頭箍咧，箍住佢咁樣嚟瞓覺。呢粒粒聲咧，你整咗個幾月已經冇晒㗎。你膝頭哥好多磨蝕啊，咪粒粒聲嘅，佢就咁樣幫你痛。我夜晚都奉旨嘅，但即咁樣奉旨咁。所以你見到我呢度着住嚇，呢度整住，呢度雪住咁樣瞓覺，哇！第一起身鬆晒。即係你都唔使走去咩嗰啲揼骨啊，即係嗰啲腳特別腳啊，腳嗰度，你知係慳咗好多錢。
唔使再搣佢，唔使頂你個板底啊，幫你按摩腳啊，慳翻好多。香港地按摩腳一次100幾200蚊係啊，係咪先？你翻大陸都要啦。長期開支啦。咁你諗下一個星期按一次，其實1個月都已經成幾嚿水，3個月已經超過呢個鞋墊嘅價錢㗎啦。嗱，但佢用幾年㗎？個直播啊，差唔多做咗1個鐘頭，差唔多尾聲啦。最後一條問題都好精彩嘅。咁啊，盧醫師你係鞋墊用家用咗好耐啦。咁啊，想知你鞋墊用咗咩部位喎？即係除咗之外，你仲會點用嘅咧？嗱，有啲係甲狀腺有事咧，就可以箍住呢度嘅。同埋有啲係脫髮啊，咪脫髮脫得好緊要。你咁夜晚咧揾個大繩啊，穿住喺呢度咧，係止脫髮嘅，太多人話俾我聽㗎啦，而且好快見，大概10零日已經。之前一大紮頭髮甩出嚟嗰啲，佢居然擺喺呢度咧，10幾日已經係止脫髮嘅，好多死日嚟啊！呢個我一定係擺喺呢度，我一定擺喺嗰個 pat pat 位嘅，因為好舒服㗎。因為我都講啦，嗰度有冇受神經最勁抽嘅地方？你嗰度咧係有力啲嘅，你發覺咧係屙屎都大力啲㗎。係因為我哋年紀大啊嘛，你睇盧醫師咁後生，大家估唔估到盧醫師嘅佢個年紀啊？我就嚟60歲啦。冇人估得到我年紀啊！我超卡青少中年少女啊，中年少女，因為我太歲女王，我日日飲太歲㗎嘛。所以我哋之後嘅集數都會再請盧醫師上嚟講太歲。係一定要下次嚟我嗰度做直播。係啊，你有冇做直播？今集咧直播時間就差唔多啦。係啦，一定要買嘅。好咁樣請到盧醫師上嚟，聽到鞋墊嘅好廣泛嘅福報嚟嘅。係啦，希望福報嚟正如我哋老友方嘅，希望係搜羅更加多有用嘅產品，令到大家更加健康，享受自己嘅人生。係啊，一啲咁啊。好快會同盧醫師再會，我哋有啲咩問題，各位觀眾記得下邊留言啊，我哋都會發翻啲資料俾大家睇嘅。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再見。